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一下近排比較流行嘅呢一個沙甸魚斷食。水斷食、168斷食，我哋都會聽過，或者大家都有試過嘅。沙甸魚斷食又係啲乜嘢嚟嘅咧？除咗可以減肥之外，仲有啲乜嘢嘅好處咧？如果真係要選擇呢個沙甸魚斷食嘅時候，我哋有啲乜嘢嘅營養須知，我哋需要知道咧？如果喜歡今日嘅影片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，我哋一齊了解一下沙甸魚斷食係咪你同我都可以試下呢？沙甸魚斷食呢一個概念咧，大概咧係10零年前啦，2012年咧就有一位運動博士咧，咁佢診斷咗自己有呢一個嘅癌症啦，得返3個月嘅壽命啦，咁佢就開始咧就係每日1至2罐沙甸魚咧，就令到自己呢一個身體咧係達到呢個生酮嘅狀態。咁啊，通過呢個低碳飲食咧，就可以減少呢一個供應糖分俾呢個癌細胞啦。咁呢個斷食方法咧，就係跟隨着另外一位嘅美國醫生叫做 Dr. Boss 咧，咁佢亦都係推崇呢個3天沙甸魚斷食啦。咁跟住咧就網絡瘋傳啦。沙甸魚斷食主要就係咧呢個減少呢個碳水化合物嘅攝取啦。咁跟住咧就令到我哋減低呢個胰島素嘅水平嘅。咁啊身體咧就達到呢個生酮狀態咧，我哋嘅肝臟咧就會轉化呢個儲存咗嘅脂肪咧，就係變成酮體去做能量啦。咁我哋嘅身體咧就會進入呢個生酮狀態啦，而我哋嘅代謝就會由呢個燃燒糖分咧，就會變成呢個燃燒脂肪啦。呢個咧就係沙甸魚斷食嘅主要作用啦。2021年咧就刊登咗呢個臨床營養期刊，就一篇嘅研究，就係呢個西班牙嘅巴塞隆拿做啦，就用咗152人啦，年齡層介乎65歲以上啦，咁一半咧就係1個禮拜食2罐沙甸魚啦，另外一半咧就冇食嘅。咁1年之後咧，個研究發現咧就食呢個沙甸魚嗰半人咧，佢個高密度膽固醇係有所提升嘅，咁而三酸甘油脂同埋血壓咧就有所下降啦。咁而家網絡瘋傳嘅呢個3天沙甸魚斷食咧，主要係每日2至3罐嘅沙甸魚啦，其他乜嘢都唔食，淨係可以飲水、咖啡同埋茶啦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比較低熱量嘅飲食啦，低嘅卡路里嘅攝取量啦，同埋呢一個體重咧就自然咧都會有所回落嘅。另外咧，沙甸魚主要提供啲乜嘢嘅營養素咧？就係呢一個嘅蛋白質啦、鈣質啦、維他命 D 啦、維他命 B12啦、硒啦，同埋呢一個奧米加3脂肪酸嘅。咁啊，所以對我哋嘅心腦血管咧都係有啲好處嘅噃。不過咧，佢亦都有缺點嘅，就係嘌呤比較高啦，唔適合咧呢個尿酸過高嘅人士啦。鈉質亦都會比較高嘅，咁亦都係唔係太適合呢一個嘅腎病或者高血壓嘅人士啦。咁同埋佢裡面咧係冇呢個纖維啦，咁所以咧對腸道健康咧都會有所影響嘅。咁作為一個營養師，我可以俾啲乜嘢建議俾大家咧？咁如果有腎病嘅人士咧，咁就要小心啦，就唔建議長期咁食用啦，最好都係問翻專業人士嘅意見啦。而糖尿病嘅人士就要睇翻自己咧嗰個血糖水平啦，先至好進行呢一個嘅沙甸魚斷食啦。咁啊，進行斷食嘅時候要注意翻呢個電解質啦，咁所以可以揀選一啲嘅電解質嘅飲品啦，食物啦嚇。保健品方面咧，咁都建議大家可以咧喺呢個沙甸魚斷食嘅期間咧，要食翻呢個益生菌啦、維他命 B 啦咁樣啦。咁同埋咧開始去進入呢個生酮狀態嘅呢個前期咧，咁我哋要做一個叫做低澱粉質、低碳嘅飲食噶嘛。咁亦都可以咧用一啲叫做糙米肽咧去輔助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樣去運用呢個糙米肽啦、咖啡同埋沙甸魚去生酮嘅話，大家留言俾我聽，咁下次咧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啦。今日咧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